Benson 看房長壽劇別墅系列嚟到第15集啦，今次嚟到青山公路大欖段168號，睇一個銀主盤，又名發拍房，由永泰發展，名叫 The Camel。嗱，係人都知道青山公路好多人都話交通唔方便，入單位之前同大家睇下交通同埋配套先。Go！嗱，先講交通啦。其實屋苑 The Camel 右手邊咧行1至2分鐘左右，呢度會有個巴士站嘅。港九新界港島機場嘅話咧，都會去到嘅。咁啊，又話而家去到大欖嘅轉車站轉車都冇問題。其實交通咧都尚算方便嘅。講完交通啦，咁啊，其實Camel 步行過嚟17分鐘，其實有啲長嘅。咁啊，最好啊搭車或者揸車啦。咁黃金海岸商場咧，裏邊就會有超市啊、便利店啊、各式各樣嘅餐廳啊。其實基本日常所需咧，呢度咧都可以俾到你嘅。若然想大型啲啊，就可能要去翻屯門啊，或者出翻荃灣等等嘅地方，咁啊多啲選擇啦。啱啱同大家講完交通同埋配套啦，咁啊而家就入單位，咁啊31號屋啊，呢間係銀主盤。我哋又叫發拍房，咁啊呢度咧會一個車位嘅，可以裝翻個充電座啦，後邊會有一排櫃嘅，可以擺下其他雜物啦，或者擺架單車都冇問題嘅。咁啊仲有幾級樓梯，我哋上單位來龍睇一睇佢先。經過幾粒樓梯，呢個實用面積1716尺，4房雙套啊！入到嚟大門之後咧，玄關位咧呢度都做過一系列嘅鞋櫃啦，仲有張凳仔可以俾你坐喺度着鞋添。咁啊呢度咧會有個特色趟門玻璃嘅，燙咗佢咧，咁就可以隔下啲音啦啊！嗱，入到嚟上到嚟幾級樓梯咧，會有個飯廳嘅。呢張台咧就幾得意嘅，可以拉出嚟食飯嘅時候，咁啊6人咧都冇問題嘅。唔食飯咧收翻埋佢，而呢度咧仲有個飯前洗手嘅洗手盤。而你哋嘅左手邊咧一系列嘅櫃咧，可以擺下啲雜物啊，其他唔常用嘅嘢可以收納去，咁啊成間屋就好睇少少啦。入到嚟個客廳啊，客廳啊擺個梳化，入邊有個 projector 嘅電視，應該可以擺到70至80寸嘅電視嘅，仲有啲水晶吊燈啊、射燈啊。呢個原業主係咪好中意 disco 咧？有盞類似射燈咁嘅嘢，而電視機嘅後邊咧好得意嘅喎，呢度咧就應該設計咗一個書房嘅概念啊！屋企人睇電視，個仔喺呢度做功課啊，幾正！咁啊，睇完個客廳咧，我哋出去個花園睇下先。嗱，呢個花園咧236尺啊！擺咗一系列嘅戶外台凳凳啦，咁啊仲有個 BBQ 可以招呼下朋友喺度 BBQ 啊，燒嘢食啊，食下雪茄啊，咁啊幾好嘅。咁啊呢邊個方位咧仲要向南添，咁啊呢一層咧仲會有個廚房嘅。睇完個花園咧，入廚房睇啦。廚房之前咧會有個洗手間嘅，咁啊客人唔使上上落落咁辛苦啦。入到嚟個廚房啦，廚房都正方形嘅，空間感都有嘅。咁啊明火煮食啦，全部 Mila 嘅啲收納櫃嗰啲全部都有噶啦，擺下沙煲罌罉啊、豉油碗碗碟碟啊，有個紅酒櫃啦，同埋有個 Mila 嘅濕洗乾洗嘅洗衣機亦都有，紅酒櫃、微波蒸焗爐嗰啲有晒㗎啦。出面咧仲會有個露台可以俾你擺下地拖掃把等等啦。咁啊呢層就睇完啦，我哋上邊睇房間，上到嚟2樓位置啦。咁啊呢一層咧會有3間房同埋1間工人房嘅。呢間房咧咁啊做咗間書房嘅概念啦，可以喺度做下功課啊，或者係工作房啦，日理萬機啊。咁我哋再繼續去睇埋。嗱，工人房咧就 design 有少少唔同啦，就唔會喺廚房入邊嘅，會搬咗上嚟2樓，呢間係工人套房，咁就唔使去翻客人嘅廁所嘅。到第2間房啦，呢間咧就可以做仔仔房或者係長輩房啦，咁啊就唔係套房嚟嘅，不過後邊都有個入場嘅衣櫃位，而呢度咧仲會有個小型嘅露台吹下風咯。咁啊，另外咧呢度有間客廁，咁啊嗰間房冇套房咧，可以喺呢度沖涼嘅，咁啊企缸嘅概念。而呢層都有個套房嘅喎，呢個套房咧個廁所都唔錯嘅，咁啊浴缸可以浸下浴。而你嘅右手邊咧做開一排嘅衣櫃，而呢張床咧都有7尺半5尺嘅床嚟嘅，咁啊做咗個梳妝台或者書台啦。而呢邊個方位咧向南望到少少海景添。呢層講完啦，仲有間主人套房。
嗱，上主人房之前咧，而呢度咧仲會有個平台啦，唔叫露台嘅。咁啊，呢個屬於男主人嘅女主人嘅私人空間啦，可以出去吹下風、談下心啦。咁啊，再上就係真正嘅主人套房啦。嗱，呢間主人套房咧，仲會有個衣帽間添。其實呢度咧擺咗張，好似拍戲咁啊！嗰啲化妝台啦，化妝台佢擺咗女主人，咁啊做張6尺嘅3邊落床絕對冇問題嘅。而呢度咧仲會有個衣帽間添，可以密碼撳啊，可以擺下你啲 Hermes 或者錶錶啦。咁啊，男主人女主人嘅衫啊、袋啊嗰啲都夠晒擺㗎啦。而呢度咧主人房仲會有個平台可以出去睇下個海景，擺下啲戶外台凳凳喺度食下雪茄又好，飲下咖啡亦得，冇問題。咁啊，呢一層咧仲有個浴室添。嗱，而呢個浴室咧，近日嗰陣時嘅發展商嘅design 嚟嘅。咁啊5件頭啦，男主人女主人就唔使爭啦。啲鏡位嗰啲都靚仔啊，咁啊有晒插蘇位可以擺下電子牙刷，乾濕分離嘅，有企缸，亦都有浴缸。而房間咧就睇完啦，我哋仲有個天台添。嗱，呢個天台最後啦，咁啊340尺，咁啊背山就面海嘅，咁啊呢個天台不妨都係俾工人姐姐晾下衫啦。咁啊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嘅咧，可以整嗰啲吹氣嗰啲咧，小型嗰啲杯晒 party 俾細路仔喺度玩下，有來去水嘅。而呢邊向南可以望到少少海景添。啊，呢個單位就講完啦，價錢嘅話咧就歡迎喺下邊問我查詢下、評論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關注加點讚，買樓唔使煩。